你哋好啊！咁咧，我叫淑儀啦。唔知道大家咧有冇經歷過死亡即係喺你身邊擦身而過嘅咧？咁詩篇103篇第4節咧就講到咧話他救贖你的命脫離死亡。咁咧就正正講出我以往人生唔同階段嘅經歷喎。咁咧小學之前咧我咧就即係幼稚園咁上下嘅年紀啦，自己咧就唔知盲中中就走咗去馬路中心喎。咁咧就差啲俾車撞到啦。咁而初小嘅時候咧就好奇怪喎。曾經因為一啲唔開心喎，竟然咧嘗試飲漂白水想自殺喎。好前衞喎咁後來咧就當然唔成功啦咁因為漂白水實在好難入口嘅，咁我就放棄咗自殺。咁高小嘅時候咧就跟鄰居咧就去啲山澗嗰度游水啦，就爭啲就浸親。咁好在咧就死搲爛搲咗一個人，咁就真係冇事啦咁另外咧就有一次自己一個人啦喺澳洲揸車嘅時候咧就遇到交通意外啦當時撞車之後咧我係不省人事㗎。咁等到有人喺窗外邊叫我嘅時候咧，我至醒過嚟啦。我其實喺嗰個時候我至發覺自己咧係出咗意外。咁我嗰陣時即時唔能夠回應到嗰個人嘅，咁就好似個電腦咧就要重啟咁樣要啲時間咁因為我撞車嗰個位咧就係司機位啦，咁架車係咁樣撞喺我個門嗰邊，咁我係開唔到門嘅咁就要爬過去隔離嗰個座位，喺嗰度門嗰度出去，咁然之後上十字車上救護車咁樣啦。咁之後發生咩事咧？其實都唔記得啦。咁最記得都係我爸爸媽媽就去咗醫院見我咁樣咁係嗰個時候嗰個車咧就真係 total loss 即係修理唔到㗎啦，冇得救㗎啦咁但係感恩咧冇受傷喎咁只係即係胸口或者係即係啲肋骨有啲痛咁樣啦好奇妙啦即係我撞車之後咧完全冇話有咩驚嘅感覺咁後尾揸翻車亦都冇話撞車嘅陰影啦咁如常咁揸翻車咁因為時間關係啦，唔能夠再同大家分享分享神嘅恩典啦，咁下次有機會再講俾大家聽咁詩篇103篇第4節話佢救贖你嘅命脫離死亡，將感謝歸俾愛我哋嘅神，多謝大家。